嗱，你話我唔使俾翻你㗎？咁頭先都贏唔少啦。我仲以為我早到咗添，估唔到阿 Jo 你仲早過我啊！盡量唔遲到喺你身上學㗎嘛。我申請嘅 assistant 幫我執頭執尾。點啊，師兄？咁好約我出嚟飲酒嘅？你都識叫我做師兄咯，加上我哋做生意嘅，多啲出嚟見下面溝通下，話唔定會揾到商機啦。商機？次次都係你喺我身上揾到商機啫喎。前2年飲嘢，你喺我度聽到新鐵路線嘅消息，轉個眼就揾人搞掂咗總站塊地，仲要低價投得。但係我哋金龍就只可以攞到隔離塊地，但係價錢就出到5成。生意嘅嘢各有各做，冇話邊個搶邊個嘅。當日你哋買貴咗塊地，就係造就咗今時今日我哋嘅合作。其實今次約你出嚟，係想同你傾下，我哋馬氏同你哋金龍合作，一齊發展新鐵路線總站。我聽出邊講，你哋馬氏前嗰排周圍揾人合作發展塊地，點啊？揾唔到人落搭，終於揾到我哋金龍啦。嗰陣我未返馬氏，佢哋睇唔通揾錯人啫。要揾合作對象，就梗係要揾個得益最大嘅，對方先至會心動。你意思係我哋金龍嘅得益會係最大？梗係啊！當日你哋買貴咗塊地，就算依家谷盡地積比率收得有限。如果我哋馬氏塊地唔喐，喺正你隔離，成塊爛地仲會拖低你商場嘅出租率。但係如果我哋合作，2塊地連埋一齊，喺協同效應之下，絕對係雙贏。辯論隊冠軍果然係辯論隊冠軍，又俾你說服咗。咁今次呢單嘢我交俾夏明 follow 啦。你今次同馬氏好好咁合作啊，知唔知啊？收到，龍少。阿生，阿生。我哋以後要好好合作啦。孫孝明嘅呢個反骨仔，出賣我，出賣馬家，你仲敢喺我面前出現？係你哋馬家出賣我，唔係我出賣你哋馬家。你咪以為喺出邊唱衰我就可以封殺我先得㗎？你估唔到我入咗金龍，做埋龍少嘅 assistant 咩？我係估唔到點解陸文彪會蠢到擺你個反骨仔身邊。龍少佢心水清，佢識得分析。出邊全部人都知我同 Chelsea 一齊。嚟緊就係馬家嘅女婿，我點會同 ICAC 報串？咁對我有咩好處啊？唔係你做，仲有邊個？成件事當中，你睇下邊個得益最大咯？當日我喺 office 俾人搜到一隻有公司機密嘅 USB， 係馬展鴻嫁禍俾我。真係好笑。我同 Marco 佢由細玩到大，佢為乜嘢要害我？男人同男人之間嘅明爭暗鬥，無非都係女人、金錢、權力同埋仇恨。你同佢係邊樣？又抑或樣樣都有？真係要問翻你自己先知。你入金龍就係要向我哋馬氏報仇。就算我要報仇嘅，我都唔會同錢鬥氣。而家我係龍少身邊最信任嘅人。如果馬生你想嚟呢一次合作成功嘅話，我好樂意幫你一臂之力。你想要翻啲咩？好簡單，你一定可以幫到我。邊個估？唉，阿 Jo，
之前叫你留意 Marco 有冇留意到啲？梗係有啦，揾人釘到佢實㗎啦。呢條友啊，孤獨精嚟嘅，冇朋友嘅，悶人一個。日日就翻工放工，咁啊中間出去開下會咁啦。收咗工就走去聽下 opera， 一條友就走去飲下嘢，跟住就翻屋企陪老母。咁女人？你知唔知佢見得最多嗰個女人係邊個？你老婆 Sammy 啊！唉，你自己睇下啦。全部都好正常嘅。好正常。不過之前你大嫂仲講咗小人，同你老豆告御狀啊，話佢兩條友有路，澄清咗啦。呢件事之前超市已經我睇過。不過好難怪人哋咁諗嘅，即係佢兩個成孖公仔咁出雙入對嘅，跟住開會好有默契嘅。喂，翻出嚟啦，咁仲需唔需要揾人釘實佢先？你繼續啦。收到。阿 Jo， 你等多我一陣啊，我 book 埋個 email 就得噶啦。好啊，慢慢啦。點啊 ，Marco？ 咩嚟㗎？阿冇，幫阿 Sammy 沖咗支紅棗杞子茶啫嘛。點解唔沖多杯俾我？